開始，你密少少啊。OK 啦。練習 handheld。本來就有27個索啦，咁跟住咧，但係之後拍下咧，發覺27個咧係好少嘅，咁之後我哋就加咗好多個索。亦都減咗一啲嘅。係啦。好，咁我哋拍嘅地點咧就選址喺一個戶外嘅地方啦。我哋又想要有山又要有水喎，咁最近亦都比較方便我哋嘅咧就係大美督啦。咁我哋咧就喺暑假嘅時候就揀咗一日一齊去咗大美督拍嘅，係啦。咁我哋拍咗2日嘅前後，咁2日都拍晒所有嘢。咁第一日咧，我哋原本咧就諗住一日會去大美督，另一日咧就會去火車博物館嘅。咁點知好唔好彩喺火車博物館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唔俾我哋拍啦，即係唔俾我哋用video 機去拍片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喺臨時決定底下，我哋翻去我哋嘅大美督再拍過咁樣咯，係啦。咁因為第2日點解我哋會選址喺呢個原本諗喺火車博物館咧，就係因為我哋會拎一個好大嚿十字架出去，咁嗰個都重嘅，咁我哋就諗住不如揀一個近啲嘅地方啦，亦都方便我哋搬啲器材過去，因為嗰個我哋得3個人，咁就驚拎唔晒咁多嘢過去，咁就諗住揀一個近嘅。咁但係到最尾唔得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拎住我哋十字架，我哋就入咗去大美督拍啦。我哋係搭的士，我哋係2個人，唔係1個人拎住2支腳架，1個人就拎住十字架，另外1個人就拎住部機，好堅啊！跟住之後我哋一開頭都諗緊，都煩緊個十字架係一個好大問題，應該點樣運過去？我哋又驚搭巴士好似又好古怪，好古怪；搭的士又驚嗰個十字架大得滯，入唔到個的士入邊。但係好彩啦，咁最尾我哋個十字架咧係入到個的士入邊，咁你就喺大美督拍嘅，係啦。咁主角方面咧，我哋嘅唯一女主角咧就係椰冧啦。咁咧話説呢個選角咧都有一段古喎，就係咧咁因為咧我哋知道咧，即係之前分個組咧都知道要就翻啲演員咧去到拍咧就有啲難度，咁所以我哋決定揾翻我哋自己人去拍啦。咁咧本來我哋有3個人選嘅，就係椰冧、我同埋袁英嘅。咁但係咧，通常幾多人揀咧？咁因為女主角係啦，咁由於我哋用咗不文明嘅一個方法去到係啦，去到就選咗。唔係，首先我哋不明咁樣推選咗袁英，咁但係當然袁英就誓死話唔做啦。咁但係之後我哋就用咗好文明嘅方法啦，就係猜巴士揼啦。係啊，咁最後咧，3盤2勝底下，咁椰冧就成為咗我哋嘅呢度片嘅即係你想做最佳女主角。咁絕對係椰冧好就好啦。好，咁 style 就係咁，我哋都諗住用台灣舞咯，因為表達一啲憂鬱啲同埋係啦。雖然之後個色通搞得唔係咁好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嘅 schedule 啦。咁